今日我想同大家繼續傾一個題材，係同上次呼吸系列有關嘅一個題材。因為既然大家一路聽緊呼吸，我希望快啲同大家一齊共振，一齊提升我哋嘅振動，一齊提升我哋嘅頻率。因為個感覺真係好好。呢啲信息呢，係最近呢幾年比較多啲啦。我細個嗰陣時比較保守，整個世界都係比較保守。咁就冇乜人講呢類型嘅事物俾我哋後生仔或者小朋友聽，我覺得係需要嘅。我亦唔想，亦冇可能喺呢個10集嘅1分鐘短視頻嘅系列裏邊咧，解釋咩叫做 zero point field 0點場。但係咧，點樣你哋都要識呢樣嘢，因為點樣我哋都要需要個名。你記住，所有嘢有名嘅都係為咗我哋溝通。個名並不重要，最重要嘅嘢其實係冇名嘅。而呢個0點場咧，可以話最近嘅解釋咧，就係我哋中國人講嘅虛空，千年啊或者幾百年